嗱，各位本來咧就收咗線嘅，收咗工嘅，欲罷不能啊，走咗入個森林。皆因咧就有人話呢度有啲菇類，就有各種唔同顏色嘅。咁啊，而家咧就揾到隻黃色嘅喎，不過好細隻嘅，好細嘅菇仔嚟嘅。嗱，唔知大家見過未啊？仲有其他顏色嘅，好似繼續入去揾。嗱，喺森林裏邊揾呢啲蘑菇仔咧，都唔係咁易揾噶。嗱，就咁嘅路噶啦。喂，各位，我見到有一個啦，藍色嘅藍精靈啊，紐西蘭嗰啲50蚊紙咧，就係用呢種顏色噶啦。嗱，細個嘅，我而家放大咗。嗱，真係有腳噶啦。嗱，冇花冇假啊，係蘑菇嚟噶。好啦，而家咧就用張紐西蘭嘅50蚊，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個藍色嘅蘑菇吓，就係呢隻啦。嗱，一模一樣啊！哦，終於揾到啦！哦，哇，我又發現咗一個大啲嘅呢度。哦，呢個嗰個腳好高啊！哇，快啲攞嗰張銀紙嚟！呢個先至似樣啊！嗱，擺喺隔籬。嗱，係咪啊？嗱，同上邊嗰兩個銀紙上邊嗰兩個蘑菇一模一樣啊！哦，繼續揾其他顏色，手震啊，揸機揸到。繼續揾下，唔係，繼續揾下啫。好，睇下先吓，呢度山路崎嶇啊，嚟啊！咦，我好似又見到有啊！嗱，呢度啊，真係喎，又有個啊！嗱，哇，呢個光線好啊，好清楚啊！好啦，又繼續出發。紅色。打到火啦！哦。好啦，又濕又滑又跣，小心行。呢度好似又有啲嘢發現。哦，呢個就普通顏色嘅。咦？呢度有紅色嘅喎，嗱，係嘛？哇，越嚟越多發現喎！呢度又有一個。喺個森林行下，行咗去有個湖，哇，好靚喎個倒影。呢度有好多啲枯木，呢啲枯木咧通常咧就比較容易寄生嗰啲菇類嘅，因為夠潮濕啊嘛。睇下呢個枯木裏邊有冇嘢先。咦，有啊！哇，大家見唔見啊？呢嚿係靈芝嚟噶。
哇，好大嚿喎！我唔知係咪補品啦，不過唔好喐，唔好摘，留翻佢喺度，俾其他人欣賞。好啦，呢度又有一個紅色嘅。紅色、藍色都好靚。呢隻呢就崩咗啲。呢兩隻得。呢隻嘅形狀怪啲嘅喎，好似個吊鐘咁嘅。好靚，非常之得意。咦？呢度又發現一隻靈芝，呢隻係非常之清楚添啊！係咪好靚呢？野生啊，都係寄居喺嗰啲枯木嗰度啊。呢度發現一個白色嘅，不過呢就有啲爛啦，即係嗰啲葉。黃色好黃啊！你睇下黃得好交關。跟住呢，哇！呢度又有喎，有啲淡黃喎。哇！呢度一堆一紮紅色嘅，幾靚。真係好多種顏色喎！呢啲咁嘅蘑菇仔。好啦，睇菇呢，啲五顏六色嘅草菇就睇到呢度啦。咁呢就太陽都開始落山，準備走人啦。咁啊提一下，專家話呢啲咁嘅菇類越係顏色鮮豔嘅，就越係可能有毒嘅，所以呢係唔食得嘅。咁啊只可以呢攞嚟欣賞嘅啫。大家記住咯，見到顏色鮮豔嘅菇，千祈唔好摘嚟食喎。好啦，多謝各位分享我呢個頻道，下次再揾個其他嘢同大家分享啦，拜拜。